咧，我而家準備餵佢哋食嘢，咁佢2隻小朋友食咁多。係。咁我上網咧睇咧，究竟要餵幾多俾佢哋食先夠咧？就餵佢哋一個頭仔嘅份量，即係一隻餵一個頭仔嘅份量。咁但係我呢度咧應該冇一個頭仔，因為佢哋太肥啦。因為咧佢哋爭食，所以咧我就要準備分開佢哋2個，就唔使爭食。咁初初咁咧，我會濕少少咧餵佢。係啦，呢個小黑怕醜啊！見到陌生人啊，咦平時唔係咁啊，見到你陌生人啊，係啦。點解我咁樣餵佢咧？就大家初頭佢翻嚟咧，就增加我哋嘅感情。初初咧佢真係大啖咬埋我隻手啊，咁但係而家咧可能熟咗咧，佢知道就冇咁大啖，冇咁你睇佢。係啊，咁通常我餵佢一陣咯，餵佢一陣啊，係啊，跟住真係咬到啦，係啦，咁咧就有陣時時間唔係咁多時間咧，我都唔餵晒，即係就咁劈咗落去，咁佢哋就唔會爭食咯，係啦，咁就等佢哋食緊嘢嘅時間咧，咁我咧就吸咗呢啲屎水，呢度入邊咧。睇下先，呢度入邊呢啲咧黑色嗰啲都係啲屎嚟嘅。呢輪食少咗啊，冇咁多廢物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就會吸晒呢啲污糟嘢。點解唔有啲人咧就成缸水換嘅？咁點解我唔成缸水換咧？因為可能喺我用養魚嗰個 concept 嗰度即係唔可以100% 全部用新鮮水，因為佢哋都會認住佢哋自己啲氣味啊嘛。咁同埋全部用新鮮水咧，嗰啲氯啊，即係啲水質，驚佢哋唔適應啊。咁每一次吸完啲屎水咧，就加翻呢啲新鮮嘅過濾水俾佢，咁就 OK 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佢見到你啊，怕醜啊！佢真係原來見到陌生人會怕醜㗎。平時呢隻大呢隻係最惡㗎。咁但係佢見到你而家縮埋咯，反而阿肥唔驚。佢放鬆咗。係啊。OK， 好啦，食飽飽啦。就係咁簡單。